大家更加重視舒服咯，同埋功能性。呢一樣嘢我諗都唔止今年啊，即係我諗係由前幾年由疫情啊所有嘢咁樣慢慢儲落嚟，變成大家嘅 lifestyle。而家大家都會朝住未必係要瘋狂買，而係你可能會想買嘅時候更加精明，你更加買一啲能夠着多啲啊，即係大家嗰個意識可能對於 sustainability 嗰個環保嗰個概念都強咗嘅。我覺得大家係更加 aware 我未必想再 shop fast fashion 啊，我想揀翻一啲 sustainable 嘅牌子啊，或者會更加注意品牌到底用咗乜嘢材料，背後你嗰個 labor process 生產係咪符合佢哋內心嘅嗰個moral， 都會影響到品牌 designer 佢哋會去做一啲決定。咁而呢個係整體消費者嘅意識上嘅提升。而當你個 demand 出現咗啦，係咁樣嘅時候，我諗你 brand 都自然要去回應翻咁，所以就係咯。